大家好，我係小黃。近排香港飲食業面臨住嚴峻嘅挑戰啊，租金、人工、食材上升之下呢，令到成本大增，再加埋國內嘅餐廳以平價搶客，好多餐廳新年後相繼結業。我睇報道啊，飲食業界估計未來仲會有3000間食肆結業添。社企銀杏館喺呢個時候竟然逆市開新店，喺深水埗開設社區飯堂，聘請老人家做侍應，等佢哋有工作嘅機會。因為想成為一個貧富共融有愛嘅空間啊，食物定價有平有貴，希望人人負擔得起。仲會派飯啊、派麵包俾有需要嘅人士，經營理念係唔錯嘅。餐廳開設喺深水埗非核心地段都有個好處嘅，租金壓力相對就冇咁大。銀杏館其他餐廳之前都幫襯過啦，今次新店開張，決定開幕第2日嚟支持一下。餐廳面積就唔算話好大嘅，以長形設計，近門口仲賣一啲麵包啊、調味料、曲奇等食物。左邊有一排嘅1人座位，右邊呢係普通嘅餐台，設計簡簡單單、骨骨子子。餐廳喺定價方面可以用大膽嚟形容啊！晚市最平2蚊，最貴128蚊。無論貧富都好啦，餐廳都一視同仁嘅。即使係成個嚟到都好，都可以任嗌呢度嘅食物。簡單嚟講呢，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，有經濟能力冇嗌啲小菜嚟食咯，大概70-80蚊到，同其他茶餐廳價錢差唔多。有需要嘅人士用10零蚊嘅價錢已經可以換嚟一餐溫飽。早餐同埋午餐都係平得誇張㗎，唔信大家睇下，呢度係掃 QR code 落單。首先試下餐廳推介嘅梅菜扣肉，梅菜扣肉係以缽仔方式上，食物係標榜冇味精、冇化學嘅成分，15蚊有咁嘅份量都算係咁噶啦。平時外面食嗰啲梅菜扣肉呢，通常都係有好大塊嘅肥肉，因為有肥肉先夠香口噶嘛。呢碟梅菜扣肉就唔算話太肥嘅，可以食得健康啲。當然你問我，我就中意食肥啲嘅。扣肉係煮到好腍，好容易嚼，老友記都容易食到，而且豬肉夠入味啊！再加埋甜甜地嘅梅菜，梅菜扣肉係幾好送飯㗎。當然要整返碗白飯啦。平時茶餐廳嗌碗白飯都係用個碗仔裝啦，呢度係用車仔麵嗰啲碗去裝噶。睇下啲飯多到呢，都只係收你2蚊雞，邊度揾啊？梅菜扣肉直接食就有啲鹹，用嚟送飯就啱啱好，好好送飯噶。梅菜扣肉加埋碗白飯都只係收你10零蚊，你問我當然係完全收貨啦。我睇 Facebook 介紹呢，其他幸福小碟嘅食物都係一小碟嘅形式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豆漿5蚊一杯，我同老婆1人1杯，豆漿都好大杯下㗎，一定夠飲。佢又唔會話太甜嘅，飲豆漿健康有益。餐廳亦都設有素食，方便素食人士享用。好似有呢款素 XO 醬炒雜菇蓮藕，食物上台嗰陣噴晒煙，聞落就好香嘅。呢道菜係用咗蓮藕啦，配搭唔同嘅菇，紅椒同埋青椒。素 XO 醬我都係第一次試啊，味道相對就冇咁濃嘅，辣味就唔多。素當然就唔會有瑤柱啊、蝦米，鮮味始終係爭少少。醬汁就夠香嘅，用起菇類就幾好嘅。蓮藕煮到入味，食落就嗦嗦聲，好清爽。至於菇，有蘑菇、秀珍菇、冬菇、雞髀菇，中意食菇嘅朋友可以一次過試盡幾款。等咗好耐嘅缽仔骨終於上台啦！缽仔骨上台嗰陣呢，聞落有好勁嘅黑醋味，當時心諗會唔會好酸呢？食落又 OK 嘅噃，佢嘅醬汁酸甜適中嘅，好開胃下。令我諗起呢2餸飯拳法小廚嗰啲黑醋骨啊，叫得排骨當然就中意選骨啦。排骨肉質係有嚼頭嘅，同個汁好夾。
芋頭可能稍為炸過啊，入口嗰陣呢，食到表面呢係有啲香脆嘅，裏面有煙韌嘅口感。見到醬汁係有拔絲嘅效果，證明師傅有一定嘅功架。我建議可以飲多啲醬汁嚟食，熱身嘅醬汁包住啲排骨呢，味道仲正啊！近門口有個麵包櫃，老餅、銀包最平1蚊，有餡嘅麵包都只係4、5蚊，買返屋企當早餐食都好啊！另一邊專櫃就擺咗啲曲奇啊、調味料，可以買返屋企同屋企人分享。臨走前，我哋買咗盒曲奇，曲奇口感好鬆化嘅，牛油嘅香味略為有啲唔夠啊，所以食落就唔算話好香。我哋做個總結啦，銀杏冰室作為一間社區飯堂，可以等有需要嘅人士享用到經濟又健康嘅食物，為佢哋帶嚟一餐溫飽，係一件幾有意義嘅事嚟㗎。我諗餐廳要做到收支平衡，實在唔容易啊，都需要大家大力嘅支持。有經濟能力嘅人士嚟到食一餐飯，又可以幫到其他人，何樂而不為呢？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要嚟支持一下。最後介紹前往方法，銀杏冰室要行一段路先到㗎，大家可以坐地鐵去到深水埗站，然後由C2出口離開，之後沿桂林街一直向前行，去到大馬路後再過對面，行前少少再轉右，轉右之後呢，綠色嘅地方就係餐廳所在嘅位置。今集時間差唔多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多謝各位收睇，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，拜拜。